整五指毛肚鹽焗雞到底係先去飛水定直接落鑊焗呢？嗱，好多朋友第一步開始就做錯㗎嘞噃。整五指毛肚鹽焗雞，如果你直接落鑊焗，咁更靚嘅雞啊都會俾你搞禍晒。嗱，又就嚟過年嘞噃。嗱，我哋廣東人團年飯上面啊一定會有隻雞嘅。嗱，今日呢，我用2分鐘時間教識你整一道椰香味十足嘅五指毛肚鹽焗雞。嗱，比煲滾水仲簡單啊！屋企有個電飯煲啦，你就可以做得到㗎啦。你整出嚟嘅味道啊，真係唔會輸蝕出面嗰啲酒樓大飯店嘅。嗱，包你老公、小朋友、老人家全部爭住嚟食，連你冇牙嘅80歲阿婆啊都咬得喐食得到啊！個個呢都讚你係大廚噃。如果話你以前整出嚟嗰啲鹽焗雞硬係甩皮甩骨，一係硬邦邦，一係老黏黏，嗱，鹹到你阿媽都唔認得，連村口嗰個旺財都唔食啊！嗱，屋企啲老人家小朋友又點可能中意食啊？今日呢，我就將廣東星級大廚嘅一個金漆招牌五指毛肚鹽焗雞為例，嗱，將呢個配方免費分享俾大家，等你自己喺屋企都可以整到鹹香適中、椰香味濃郁，哇，汁多肉嫩，好食到停唔到口嘅一個五指毛肚鹽焗雞。嗱，咁呢，我為你分享呢個美食知識，你幫我點返個唔使錢嘅愛心，支持下我得唔得呢？嗱，大家有來有往先係我哋廣東嘅傳統美德啊嘛嚇，多謝晒大家先啦。嗱，亦都可以將呢個視頻轉發俾你身邊都中意食雞嘅一個朋友同埋屋企人。有好嘢啊，我哋肯定益街坊啦，係嘛？方法好簡單，認真睇，認真學啦。只有3個簡單嘅步驟。第一步，嗱，菜市場度買隻雞返嚟洗乾淨。嗱，佢呢隻雞啊，今日用咗我成26蚊雞啊！嗱，跟住呢，用鹽同佢全身做個按摩，咁樣可以捽晒啲雞皮污糟邋遢嗰啲嘢走嘅，仲可以鬆筋化脾，更加入味嘅。之後呢，用清水洗乾淨佢，用半隻檸檬再抹勻佢全身，咁樣可以辟除啲雞嘅雞騷味，同埋增加一層檸檬嘅清香。第二步，拎起一壺滾水兜頭兜面淋落隻雞身度，令啲雞皮快速收縮。呢個呢，係嗰啲雞皮 Q 彈爽脆嘅秘訣嚟嘅。第3步重點嚟啦，五指毛肚鹽焗雞好唔好食呢？主要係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佢係粵菜大師傅用五指毛肚研磨成粉之後，按比例調配出嚟俾你嘅。嗱，你只需要喺隻雞身上加一包佢，其他乜嘢調味料咩味精亂七八糟嗰啲嘢都唔使再放噶啦。嗱，跟住落嚟加一殼本地不醃嘅花生油，抹勻佢全身。醃個30分鐘到就差唔多㗎啦。嗱，再喺個電飯煲底抹一層油，鋪薑葱防止黐底。嗱，成隻雞擺落去，剩低嗰啲醬汁倒晒落去，暗煮飯件就50分鐘左右啦，就有得食㗎啦。關鍵呢係呢隻五指毛肚鹽焗雞你仲可以用佢嚟整嗰個鹽焗豬手啦、鹽焗蝦啦等等都非常之好食㗎噃。如果話你唔知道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喺邊度買得到，出去買你驚買錯噃。你又可以點我嘅頭像，嗱，落面呢有個櫥窗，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已經喺度等緊你啦。就嚟過年啦，嗱，你就趁佢而家有活動，囤幾包返屋企到時試下整俾屋企人食啦。